嚟果欄睇貓啊？咁啊，梗係唔係咁俾咁着數你啦。咁啊，梗係要帶你嚟影下相啦。咁啊，順手試下呢一支啊最新嘅 Viltrox 嘅35mm f1.2 呢支 LAB 鏡頭啊。係。係。試下重唔重先？我覺得35嚟講係有少少重量喎。係啊，因為咁你都有啲 sensor 知道35mm 相對 wide 啦。咁但係咧，始終佢係1.2光圈咁大啦，再加上咧，因為佢係呢個品牌啊 Viltrox 佢頂級嘅鏡頭，所以咧佢係做大支啲，咁維持翻個質素咯。咁但係實際質素係點咧？其實我而家呢一刻就未知嘅，咁所以咧就要揾你嚟試下啦。係，我哋去影幾張相試下先。好啦，因為我掛住影相咧，所以呢段時間咧就冇錄低我同 Nicole 影相嘅經過啊，唯有咧直接同大家睇下相先啦。嚟到果欄當然要試下咁大光圈響比較暗嘅巷仔入面拍攝效果係點啦。大家見到呢張相，因為當時檔口啲燈光係紅色啊，所以見到 Nicole 咧就係紅到面晒㗎。當時唔算好暗，但係 Nicole 同背景嘅光度咧就相差好大啦。放大張相你會見到對焦係中晒塊面㗎。但係因為景深太淺啦，都睇得出咧就唔係中對眼嘅。不過對準焦嘅頭髮同埋嘴唇咧就非常之 sharp 啦。轉身過去另一邊，曝光組合咧係一樣嘅，但係 Nicole 塊面咧就暗咗啲啦。不過色溫咧就反而係正常啲。用 Photoshop 開鍋推翻靚佢先，放大可以見到頭髮位咧其實都好 sharp， 但係塊面咧似乎咧就推得有少少太滑啦。不過成張相睇都好靚㗎，反而咧覺得喺1.2光圈情況之下咧散景咧 blur 得太多喎。行到出面結天嘅巷仔，呢度係想同大家睇下後面嗰啲光點啊，去到咧比較近中間嘅位置，都會見到咧有一定嘅口徑色，而且咧都會有令人覺得主體同背景分離得太多啊，有少少似 key 上去咁啊。但係去到另一張由巷仔行出嚟嘅相，可以見到背景同 model 唔係距離太遠，兼且有引導嘅話咧，可以輕易做到主體同背景咧合理嘅分離，同時咧背景咧又唔會話 blur 到乜都唔見晒咁。我哋除咗試鏡呢，跟住仲有個目標嘅，我哋係想揾到鮮榨嘅果汁咯。其實唔 sure 啊，我諗冇嘅，但係可能要喺外面特登買入嚟咯。未試過喺度買咯。正啊正啊，揾到有椰皇啦！冇果汁，不過可惜啊。揾到，不過唔係鮮榨。唔係鮮榨，不過好過冇。都係新鮮嘅。咁辛苦揾到個椰皇，主要都係想影呢個位嘅啫。其實呢個位咧真係好難影得到㗎，因為人太多啊嘛，尤其是咧唔想影響到其他人嘅情況之下啦。似乎如果想影到背景近啲，見到啲生果嘅話咧，就要揀翻人少啲嘅日子或者時間嚟比較好啦。不過講真啦，影靚相一向都需要揀最好嘅時間去影㗎啦。我哋呢個直擊貓貓攝影，睇後邊。好多人一齊喺度影貓，走咯，直情。我都唔識影咗兩張。Nicole 咧有貓影就乜都唔記得㗎啦，部機咧加支鏡，其實對女仔嚟講都應該都唔算輕嘅。不過要 Nicole 跑嚟跑去，擒高擒低咁樣影，又好似好輕鬆咁喎。不過影到咁近，開盡1.2光圈咧，就好容易景深太淺㗎，都係遠少少好。有散景之餘，隻貓啲毛咧又夠晒細緻。另外咧，同大家睇下呢張 Nicole 同貓貓合照啦。呢張相我收細咗少少光圈嘅，主要想同大家睇下鐵閘嗰個邊位啊。大家知道啦，國產鏡始終咧係唔支援機身修正噶嘛，所以佢先天光學咧一定要做得好好先得。而呢張相咧可以見到咧，佢喺變形上面咧修正得好好嘅。咁你啱啱試完支鏡，覺得點啊？呢支鏡咧，嗱，我覺得咧最大驚喜嘅就係，因為佢睇落都幾大支啦，但係咧，我覺得同一擺咗上部Sony A7R5度咧，其實我覺得好平衡。頭先你見我喺度影你咧，我係輕鬆噶嘛，無端端攞起就撳，即係加埋佢個反應，其實對焦反應都快嘅。哦，係咯。啱啱我都影咗兩三張貓相，都唔止兩三張啦，係。係忍唔住，真係忍唔住。係啊。我覺得都係幾 balance 嘅喺度。係啊，即係你唔會覺得好辛苦啊，攞住佢，同埋佢對焦都真係比我想象中快啊。頭先你影貓嗰陣時，你都覺得好爽咧，撳又極快中㗎啦，係。係。咁啊，而家就嚟爭究竟啲相個質素如何啦。咁我就翻去同大家睇睇先。大家記得睇啲貓貓啊。係，同埋要訂閱我頻道，中間咁啊 set 啊，忽然間。我其實 follow 埋你啊，我喺個畫面同埋我 follow 我 OK。咁都得。
follow 完Nicole同我嘅頻道，就同大家睇多少少相啦。首先呢張相放大相，大家可以睇到冇乜紫邊㗎，見到佢嘅色散控制得唔錯。另外一張就可以睇到佢防霧鏡同埋防眩光嘅效果，已經可以同日本品牌嘅頂級鏡媲美啦。呢一點可以話係我感到最驚喜嘅地方。呢張相當然對焦Nicole啦，但係呢，我睇嘅就唔係睇佢喎，全開光圈之下去到角落頭睇下，大家可以見到咧暗咗少少，同埋咧未至於可以用 sharp 嚟形容噶。不過相比起市面好多同樣有1.2光圈嘅鏡頭，呢支鏡暗角可以話非常之少啊。另外咧解像力上面咧可以見到咧係去到咧非常接近邊角位先有啲朦嘅啫，而呢個光圈嚟講嘅表現係非常之好嘅。35mm 佩爾特大光圈最正嘅地方就係好容易做出主體同背景分離，背景同時又唔會話 blur 到乜都唔見晒。想街拍嘅時候令主體突出啲咧，效果真係好唔錯㗎。當然啦，前提係你要唔介意支鏡咧比較大支啦。同Nicole影完，其實我仲約咗 Hana 夜拍㗎，啲相我全部都用現場光或者加支 LED 燈仔去補光嘅啫。呢個只要佢影全身拉長腳咧就輕鬆啦。跟住落嚟呢張咧就完全係用現場光影嘅，但係要留意啦，夜景咧好多時咧會係主體同個背景嘅色溫咧係唔一樣㗎。咁就要之後用軟件咧將主體同埋背景分開 set white balance。好似呢張原相咁，其實咧背景咧就係橙啲嘅，但 Hana 嘅光咧就會有啲偏綠喎。分開校完之後就自然好多啦。依家用 Photoshop 或者 Lightroom 都好容易做到㗎啦。最後要同大家睇呢張相，我只係用咗一支 LED 燈仔輕輕幫 Hana 塊面補咗少少嘅啫。始終呢啲地方你冇可能 set 大棚嘢咁去打燈㗎嘛。有咁大光圈嘅鏡頭配合支咧，唔需要太大支 LED 燈仔咧就夠啦。好啦，總體嚟講呢支鏡咧質素咧完全係可以同原廠嘅頂級鏡媲美啊，對焦亦都快。重點係佢唔算好貴。但係咧，始終都要留意兼容性嘅問題，未來可能要多啲自己 update 翻個 frame rate 而喺試用過程入面，我覺得以35mm視角配上咁大光圈，用喺拍攝人像上面就非常之好用啊！既容易突出主體，背景咧又唔會 blur 到乜都見唔到。如果大家正在考慮買一支定焦去影人像嘅話，不妨將呢支35mm列入考慮之列啦。如果大家欣賞我哋嘅努力，就請大家咧訂閱我哋頻道，兼且撳埋個鐘仔。另外，如果大家有任何攝影上嘅問題咧，歡迎大家下面留言話俾我哋聽，我哋會盡快拍成影片答覆大家嘅問題㗎。